位於福田嘅高端水療中心，口岸專車接送，喺呢度夠你玩足全日。水療、按摩、乾蒸、濕蒸、美甲、美髮、做 facial、打機、唱卡拉 OK， 最估唔到呢度係臥虎藏龍，水療中心居然有頂級廚師坐鎮。睇我介紹之前，請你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叫做 K 貨加南。大家好，我係 Miu。如果觀眾想搭地鐵嘅話呢，可以由地鐵3號線去到福寶站嘅 E4 出口，跟住我畫面嘅路線呢，行4分鐘左右呢，就到今日嘅目的地。好神奇啊！原來福田有間咁靚嘅水療中心，我都唔知道。呢度叫做加州永泰水療會。嚟到呢，好似去咗永利皇宮咁喺澳門。咁我就當然係選擇喺口岸搭呢度嘅免費專車過嚟啦。大家睇下旅賓部嘅設施先啦。如果大家都想好似我咁呢，喺口岸免費接送專車過嚟呢，喺福田口岸你去到1號嘅出口呢，過一條天橋呢，你就會見到噶啦。福田口岸同皇崗口岸呢都有免費接送專車，有需要呢就可以打呢度嘅客服熱線呢去預約你接送。加州永泰呢一度呢好大，起碼有3層樓高啦，個更衣室亦都好大，有一啲 VIP 嘅專區。出到去呢個水池嗰度呢就係咁樣嘅。呢啲就係水力按摩啦。如果你喺度消費呢，買咗24小時肉票呢，就可以免費享用呢度嘅設施噶啦。有乾蒸房，有濕蒸房，全部都係好乾淨企理，同埋好新啊！我問佢哋呢，原來呢度開咗11年噶啦，但係我都完全唔覺啊，啲裝修呢都仲係好新淨。講下價錢先啦，大家去開水會呢啲呢都知道係每樣逐樣收費，你玩咩就收咩啦，按咩按摩按幾耐就照收啦。不過我今日介紹呢係一個大眾點評美團上面有嘅套餐，448蚊已經全包啦。而家畫面就係一啲浸浴嘅浴缸啦，同埋一啲擦背房。喺套餐入面呢，有一個項目你都可以選擇愛嚟做擦背啊、浸浴都冇問題。而家畫面呢係一個南濱部嘅水池嚟㗎，叫我燒味佬影俾我睇。嗰邊就大少少啦個池。換好晒衫呢，就去大堂會合返燒味佬先。哇，好似皇宮咁樣啊！呢度有一條咁華麗嘅樓梯上去。我欣賞佢呢度呢啲生果選擇非常之多啊，係我見過最多嘅一間水會咯。平時就係整啲西瓜啊、蕉啊嗰啲嚟敷衍你嘅啫嘛。你睇下呢度係擺滿晒㗎，10幾款唔同嘅生果啊、飲料啊，你可以飲啦。仲有雪糕食㗎。如果哈根達斯就另外加錢，或者你收藏打卡做啲任務啦。繼續講啦，呢個448蚊嘅套餐包括咗一個大堂項目，咁啊揀個師傅呢，呢度有男師傅、女師傅，但係呢識揀呢，一定係揀做彩儀，所有按摩店都係噶啦，彩儀師呢，一定係最後生、最靚嘅先可以做彩儀師。阿哥仔嘆緊按摩嘅時候呢，我繼續講返呢個套餐啦。448蚊已經包括24小時嘅浴票，享用一個大堂項目。呢一個呢係19選1嘅，好多花款，擦背、彩耳、收腳、腳底按摩、肩頸按摩、頭部按摩、敲腿、收手、收腳、足底姜療、推鹽、推牛奶、推襪、指甲打蠟、艾草生薑浴、艾草沐足、牛奶浴、艾草浴等等19選1款。我哋而家就揀咗彩耳啦。而身體按摩方面呢，就包括咗一個90分鐘嘅全身按摩，你可以揀中式、泰式或者香薰推油都得。畫面就係一個做指甲嘅地方。上多層樓呢，就去到做身體按摩嘅地方啦。咁呢個餐呢，仲包括咗嘢食㗎，除咗頭先嗰啲免費水果啊、飲品呢一啲之外。
仲有9選1嘅餐飲俾埋你食嘅，包括咗就係紅燒乳鴿啦，或者招牌炒飯、叉燒撈麵、牛柳炒烏冬、乾炒牛河、肥牛米線、滑雞粥啊、春卷啊、一啲點心啊、孖寶嗰啲。我睇到好多評論都讚呢度嘅肥牛米線好食㗎，大家要嚟試下啦。個套餐仲包括一啲街機啊、PS5 俾你無限任玩，好誇張，入嚟打機打天光啊！咁呢個套餐呢已經包括咗嗰啲服務費啊、小費啊、更衣費噶啦。但係大家留意啦，如果過夜嘅話呢，唔同日子都有唔同嘅要求。如果你喺大堂過夜啊，或者打機啊嗰啲就冇問題啦，大堂任你瞓嘅。如果你想喺按摩房度瞓呢，你就要做2-3個鐘嘅全身按摩，咁你就可以喺間房度瞓。咁詳情同店員查詢啦。以下落嚟呢，真係估唔到呢度係臥虎藏龍噶，我都未見過有間水會入邊啲嘢係咁好食咁靚嘅啲嘢。我有間房啦，然之後嗌咗幾款嘅粵菜介紹俾你哋啦。房間都可以喺度做腳底按摩嘅。師傅而家就整緊呢度嘅招牌啊！北京片皮鴨真係一模一樣，同餐廳推個餐車出嚟咧喺你面前嗰度片啊！咁我影埋師傅整嘅時候啦，真係好誇張。咁我問翻呢度嘅店員啦，原來呢度係好出名嘅個粵菜，好多人唔做按摩咧都嚟呢度食飯嘅。我喺大堂等車嘅時候呢，見到好多箱紅酒係咁運上去，跟住好多嘉賓呢着到好靚咁樣呢去上去食飯，簡單叫咗幾款嘅招牌菜影俾大家睇啦。個湯真係得喎，個湯好足料，好甜啊，一個橄欖湯。睇翻評論啦，呢度係被譽為深圳水療入邊最好食嘅餐廳啊！拒絕預製菜啦，全部都係頂級廚師現場去烹煮。好似呢個肥牛米線呢，又係好誇張咯，有個店員推架車出嚟煮俾你食。如果屋企人做節都唔錯，嚟呢度食飯，跟住又可以玩一日啦，按埋摩。你哋睇下啲出品啊，真係唔同平時嗰啲水會噶。平時水會最多俾嗰啲雲吞麵啊、乾炒牛河你食噶啫嘛。呢度係真係有一啲好靚嘅菜式可以食到。除咗粵菜之外啦，連蝦餃點心嗰啲都有噶。咁呢度因為唔用預製菜啦，全部現點現做。如果你真係想過嚟食飯呢，建議你預約咗先啦，book位。其實淨係頭先介紹嗰個448蚊套餐已經有排嚟玩啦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去大眾點評睇埋其他嘅套餐優惠。走嘅時候呢，一樣有專車可以車返你去福田口岸或者皇崗口岸㗎，大家亦都可以認住呢架車。其實架車都幾靚幾舒服噶，呢度嘅服務員亦都好靚仔啦。今日介紹嘅係加州永泰水療會，臨走之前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叫做 K 貨加南，拜拜。